2026年嘅第6題，咁都係 inequality 嘅呢一款啦。咁佢今年出嘅就係將兩個 inequality 咧拼埋咗做一齊。OK， 咁逢親係拼埋嘅話咧，我哋都係用 and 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先將佢依家嘅呢一條compound inequality 咧，先將佢拆成兩條，然之後用 and 嚟做個 linkage。咁即係咧，3x 減4咧細過5 and 5咧細過等於2減 7x over 6。OK， 好，咁左邊嗰個好簡單啦，3x 係細過9啦，x 係細過3啦。咁右手邊呢個咧就係2減 7x 係大過等於30，跟住將個2掟過去，咁就28，跟住將個負7除去右手邊。嗱，留意啦。左右一齊咧去乘一個負數或者除一個負數嘅話咧，你呢個大於或者細於咧係要調翻轉嘅，所以你嘅下一步咧就會變咗做細過等於。咁除負7過去右手邊咧就會係-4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話明 compound 啦，有兩個啦，咁其實你做晒所有 simplification 咧，化簡完之後咧，你係應該要畫個數線出嚟啦，畫條 number line。咁-4。佢係細過或者等於啦，然之後咧係細於3嘅。OK， 咁畫咗個 number line 出嚟咧，即係 present 咗出嚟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用翻啲口訣啦。譬如 and 嘅話咧，我哋就係喺個圖入邊咧係要揾重疊嘅部分嘅，得唔得？ and 就係揾重疊過嘅部分，咁即係呢個位，淨係呢個位。OK。亦即係咧 x 係要係細過或者等於-4，得唔得？所以呢兩個結合咗之後咧，其實佢哋個總結就係咩咧？個總結就係 x 咧要係細過或者等於-4。咁記得寫呢個總結啦。如果你淨係做到呢個化簡完就停嘅話咧，你個最後答案分就冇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所有嘢化簡完拼埋之後寫埋個總結啦。咁呢個 A part 就所有分攞晒啦，跟住就到 B part。咁B part 咧就叫你要揾一個integer 啦，仲要係最大嘅 integer 啦，咁係要係 satisfy 到呢一個inequality 嘅。好啦，咁因為依家嘅總結就淨係 x 係細過等於-4啊嘛，咁喺呢個範圍入邊，我哋就揀一個最大嘅整數啦。OK， 咁而-4呢一點係因為係包噶嘛，咁所以其實-4呢一點咪就係最大嘅整數咯。做完㗎啦，所以其實最後個 part B 嘅答案咧，就係-4咯。The greatest integer 最大嘅整數就係-4咯。咁就做完㗎啦。OK， 就係咁樣。咁如果我假設假設佢係唔包-4嘅話咧，喺呢個範圍入邊咧，咁最近嘅嗰個亦都係最大嗰個整數就會係-5咯。咁但係因為今次包啊嘛，咁所以就係-4咯。